今次我都唔知第幾次嚟布加，以前嚟布加係免費嘅喎，而家就要俾錢啦，而家要申請 permit。最近 Broca Hill 好多網紅過嚟打卡喎，連同有個 KL 過嚟過口，最近仲有 PY 同埋 PPL 都過嚟呢座山，唔知道你哋估唔估到係邊個呢？如果你哋真係估得到嘅話，咁你哋就真係好得厲害噶咯。每次我哋做 Broca Hill 一定會選擇喺凌晨4點鐘出發，5點前我哋就會到咗目的地，跟住點完名 briefing 完派埋燈仔，我哋就會出發噶啦。點解會派燈仔？以後有機會你哋嚟，你哋咪知道咯。知唔知道點解我哋要咁早上？因為 Broca Hill 出晒名就係睇日出噶嘛。如果唔係你過嚟呢度搞春啦，哇，講嘢好似好撚撚事咁喎，大佬。揾兩餐啫，冇介意。我淨係講個事實俾你聽嘅啫。Broca Hill 睇日出咁先值得嘅。如果唔係依座山乾脫脫，如果你遲啲上嘅話，淨係嗰粒太陽曬都曬死你啊！分分鐘就會曬到你阿媽都唔認得你。到時候真係好撚大隻噶咯。Broca Hill 有兩個停車場，一個私人，另一個就係政府。私人嘅就梗係要俾錢啦，政府嗰個就免費。我哋就肯定停喺政府嗰個。一開始就有一段300個 meter 嘅斜坡，千祈唔好睇撚少呢300個 meter，分分鐘就依段斜坡打爆咗你。上晒依段300個 meter 斜坡，就要準備入樹林。樹林依段路都係500個 meter 左右啫，過晒依500個 meter 過後，就會行出茅草路。知唔知乜嘢係茅草啊？唔知嘅話，陣間天光落山嘅時候，我再俾大家知道。由停車嘅位置上到 Pick 1，大概都係1.2個公里。Pick 1去 Pick 2都係200個 meter，Pick 2再去到 Pick 3就係250個 meter。蘇公到頂總共大概係1.8個公里啫。雖然路程係短啲，但係都要380幾個EG噶。黑媽媽影嘢真係咩都影唔到。話冇咁快，我哋話到咗睇日出 Pick 3嘅位置。上到呢個石頭位置要小心啲，因為會比較滑。你知啦，如果你真係喺呢度拗柴，咁就真係好撚大佬閪噶啦。睇下我啲隊友帶咗啲咩靚嘢嚟食先。大家上到頂都係6點半左右，坐喺度就梗係要嘆翻杯茶，跟住食翻個包，慢慢等個日出出嚟。不過嗰日嘅日出就冇咁靚，所以眨下眼又話到咗天光啦。帶你哋去睇下呢度嘅風景先，風景睇落去都幾唔錯。喺個頂呢度逗留咗1個小時左右，我哋就閃噶啦喎。而家落山你哋就知道有幾曬。正話視頻一開始同你哋講到茅草係乜嘢嚟嘅，家陣你哋就可以睇到啦。左右邊嗰啲就係茅草，靚係幾靚嘅，不過就有啲曬咯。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要快落山先。嗰個太陽公公咁熱情，你慢慢落嘅話，佢會 free 啲插班俾你。雖然係冇收錢，不過我唔中意。視頻睇到呢度都已經接近視頻嘅尾聲，落山嘅過程就唔使講咁多廢話啦，咁就直頭帶你哋去揾靚嘢食啦。今次我哋去會友城美食中心，特登過嚟食佢嘅金牌撈麵。係，so 撈麵啊，大嘅。撈麵大嘅。辣椒多少少啊？呢一檔又係啊？呢檔都係我嘅。OK。你狂風食撈麵啊？係啊。有冇試其他嘢？金牌撈麵齊佢，倒啲蒸埋落去先，跟住再攪勻佢。等我試下佢嘅味道先，跟住再試埋佢嘅白辣醬。我自己個人口味10分係俾8分，係我自己個人口味啊。參冰。可以飲啦。